但係個個評審都讚喎。咦，我好唔好都讚下先咧？但係我過唔到我自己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過唔到我如果讚完咧，我受我良心責備啊！即係我可能夜晚會瞓唔着，哎呀，我內心嘅我會責備晏晝喺做評審嘅我。咁但係好多人鬧我㗎，我知道好多人鬧我，特別係嗰啲咧，特別係嗰啲咩咧，就係我俾分低分嗰啲參賽者嘅 fans。呢個就係 fans 啊嘛，佢要支持佢哋嗰個中意嘅 idol 啊嘛，咁冇所謂啦。咁你鬧我都係咁噶啦。我諗呢個節目嘅成功咧，係好大嘅功勞，就係我哋香港80、90年代一個好輝煌嘅華語樂壇嗰一班幕後功臣，絕對有功勞。橙色大笨象特別嘉賓伍仲衡，中年好聲音嘅星級評判。Harry 係音樂世界中嘅魔術師，集作曲、編曲、填詞同埋音樂監製於一身，曾經2度榮獲 Cash 流行曲創作大賽嘅獎項。佢更加活躍於無線電視歌唱選秀節目，擔任評審，點亮更多新星嘅音樂之路。中年好聲音第3季140強已經誕生，唔知道伍 Sir 喺呢一屆海選之中有啲咩新體驗呢？好攰，坐咗好耐，好多人參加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係即係好多評審輪流咁樣去做嘅，因為一個人坐唔到聽唔到咁多，咁所以咧要輪流做咯。係第一真係好攰，我每日做完我都散晒，我翻到去妝都落唔到就已經累咗喺度，太攰啦。同埋就見到有好多人其實係好感動嘅，好感動嘅。即係譬如我舉個例咧，即係有個係個太太幾年前離開咗，咁佢就好想即係參加呢個比賽，佢話好想唱翻首歌俾太太聽。咁咧我係冇叮佢嘅。因為我想佢唱晒首歌，好感動。咁有一位睇唔到嘢嘅，即係個先生扶住佢入嚟，佢好中意唱歌吓，即係乜人都有，就真係好多古仔啦，好多我哋咁即係人大咗係好有經歷，你就好有共鳴，好多感覺感受。咁你會睇下，即係我唔係理佢唱得好定唔好，即係好多。佢哋真係好夠膽企出嚟呢樣嘢咧，我覺得我成日都話你今日企咗喺度，你唔好理你入唔入到啊！你已經贏咗好多人，好多人係連撳個掣都唔夠膽報名。你中意唱歌，你夠膽企喺度嘅，你就已經贏咗好多人。我就睇到其中一個訪問啦，其實就係話。你覺得好多參賽者咧，佢哋揀嘅歌實在太難啦。咁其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呢一方面嘅情況？咩叫難嘅歌？咩叫易嘅歌咧？好簡單嘅啫。譬如你本身你個音域唔係好闊嘅，你就唔好唱啲咁高音，成日要吊住。就算你揀咗，你都要降 key 咯。就唔好挑戰自己，因為譬如你都唔你高音好弱嘅，你揀啲咁高音嘅歌。即係好多人都以為揀啲難度嘅歌好容易攞分啊，其實係自殺㗎，因為更加容易扣分啊！我成日話你唱一首歌最重要係感動人，唔使一定係即係喺我面前 show 嗰啲 technique 嘅，我就唔中意嘅，我唔受嘅，我係受你感動到我就得噶啦。當然你有 technique，但係你都要有一個 emotion 係情感。連埋個 technique 一齊，唔好淨係得 technique。好多人就淨係得 technique，係冇 emotion 嘅。咁唱歌最重要就係感動人、打動人，呢樣嘢好緊要咯。所以其實好多人咧係即係揀啲歌又難啦，其實自己 handle 唔到嘅，即係啲又高音又假音啦，又好密啦。咁最終咧就睇到其實佢哋暴露咗自己嘅缺點，調翻轉你揀一啲歌，放大自己嘅優點係緊要咯。好多人以為高音就一定係好，唔係噶。其實我最中意聽咧就係嗰啲 verse 啊，
第一段嗰啲係最容易感動人嘅，唔使咁高音嘅，唱兩句你就融化咗我就即刻俾燈噶啦。咁有冇啲 behind the scene 嘅嘢俾我哋講俾我哋聽咧？我哋知道咧嘅聽聞係有4間房嘅，嗱有4間房係咪？咁你啊梗係坐喺其中一間房啦。唔係一定嘅，咁啊OK，唔係一定，每人都係坐喺其中一間房嘅一定噶啦。但係我哋有間房咧就係做直播嘅。直播嗰間房咧就係大家喺YouTube、Facebook 都會睇到嗰個全程直播嗰個情況咯。咁我哋都係輪流去嘅，咁咧就有啲人又去咗直播房啦，有啲人就因為太多人啊嘛，咁你冇可能得一間房去做嗰個海選，咁有啲人咧就去咗佢哋話叫黑房，其實唔係黑房嗰間，唔好講得咁恐怖，嗰個係4廠第二個廠啫嘛，第二個廠啫嘛，我哋輪流去咯，因為除咗我哋4個評審之外咧，都仲有其他即係有啲唔同嘅評審，譬如有阿 Rita 老師啦，係啦，咁啊輪流去做咯，幾日輪流去做咯，冇啊，其他幾間房只不過冇得直播睇啫嘛。咁如果你咁啱好彩入到直播嗰個房，咁你咪可以即係好多人會睇到你唱歌咯。但係亦都可能構成壓力嘅喎，因為好多人可能好驚咁多人睇住，係啊。其實我話俾你聽，100% 嘅人都係好緊張。我從來未聽過一個人入嚟係唔緊張，個個都話緊張，震晒，唔記得晒歌詞，好驚咁樣。大部分都係唔知點解一企咗喺個位就好驚。咁點樣可以幫到佢哋咧 ？enjoy 咯，enjoy 阿媽成日話 enjoy 咯 ，enjoy 咯。冇啊，你咁我覺得係應該緊張嘅，係應該緊張嘅。如果真正拍節目嗰陣時候，仲驚啊，因為真正上到個台咧有4眼燈啊嘛，咚咚，佢哋之前一啲參賽者1、2嗰啲話，嗰4眼燈係好恐怖啊！打落嚟嗰幾下咧，你有睇啊嘛？咚有唱之前嗰4下燈咧，哇！嗰4下燈係好驚佢哋。其實我係最欣賞你嘅呢一樣嘢，就係你喺批評同埋鼓勵之間咧，你嗰個平衡係做得好好啊！哎呀，真係多謝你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嗱，我真係一個好中意音樂嘅人嚟嘅。咁如果唔係，都唔會喺疫情開咗100幾200個嘅 live 啦。我真係中意玩嘅，我亦都好中意我工作。咁所以咧，我一定要過到我自己咧，我先至能夠係話你好噶。即係我如果有陣時咧，可能我唔識講婉轉嘅說話，或者我唔識將佢包裝，我係好直接嘅。即係你所謂嘅一針見血啦，我覺得你係點樣我就講出嚟。咁可能咧，有陣時有啲人聽到咧會嗰個自尊心啊，會受到打擊噶。但係其實我係真係想話俾佢聽，佢個問題就喺度。即係如果我婉婉轉轉、兜兜轉轉，佢可能覺得我係讚緊佢喎。但係呢樣嘢咪幫唔到佢咯。我必須要佢知道佢而家嘅問題喺邊度，即刻去講啊嘛。即係我有陣時，譬如我好想，即係譬如我聽到，譬如我舉個例，我聽到一個人其實我唔好啊，但係個個評審都讚喎。咦，我好唔好都讚下先咧？但係我過唔到我自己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過唔到我如果讚完咧，我受我良心責備啊！即係我可能夜晚會瞓唔着。哎呀，我內心嘅我會責備晏晝喺做評審嘅我，所以我係有陣時，就算你會睇到嘅，有好多人都俾高分，係零零舍舍，我一個好似衰人咁噶嘛。即係個個都18、17、18、19，我突然之間14噶嘛。即係哇！呢個人咁衰嘅，個個都會，因為我咧，我內心嗰個我咧係撳住我啊！喂，你係覺得佢唔好，你就唔好因為人哋覺得好就要撳高分啦。因為我內心嗰個我就係即係就係要我 honest to be myself 咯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啲人咪話我哇乜特登俾得，我唔係特登，我真係 honest。咁我都試過俾高分㗎。我都試過俾到18、19嘅，但係相對嚟講會少啲嘅，因為我自己覺得18、19咁易攞，你都唔稀罕啦，係咪先？一定係難攞，你攞到你先會覺得開心噶嘛。如果全部都19，我又俾19你，咁你個19對於
你嚟講冇價值㗎。我就係想俾好少人先可以攞到高分，就係因為我即係嗰個三角形定律啊嘛，全世界都係㗎。你有冇聽過？最優秀嘅人喺頂㗎嘛，咁你必須要去到頂先攞到最高分。咁呢啲人係一定係最少嘅，而大部分嘅人咧都喺個中下游咧15、16咪最多咯，係咪？因為我攞咩做嗰個標準咧？因為我咧即係我都係一個音樂監製啦，好多時候我監製啲歌手啊。咁譬如我同我好多歌手錄音，嗰啲好我就用嗰啲好做標準。即係譬如我錄過軒仔，錄過克勤，錄過安仔，錄過 Edmond 容祖兒，即係我會攞呢個標準，呢啲咧就係我心裏面係好嘅歌手啦。咁如果你一個人上到個台度唱，你唱到佢哋咁好咧，同我喺錄音室聽，因為我聽得如果真係聽得哇好正咧，其實我係會融化，我會覺得好正，我會笑出嚟嘅。你呃唔到嘅，呢啲你呃唔到嘅。咁如果你唱得好咧，我係真係會笑，但我笑唔到嘅有陣時，咁我笑唔到，我點俾18你咧？咁但係好多人鬧我㗎，我知道好多人鬧我，特別係嗰啲咧，特別係嗰啲咩咧，就係我俾分低分嗰啲參賽者嘅 fans。其實嗰啲參賽者對我冇嘢㗎，嗰啲參賽者可能即係同我好 friend，或者覺得係。我個分係應該係低，佢好多參賽者之後咧會同我伍 Sir 哎呀多謝你，我知你點解俾咁低分，我後尾聽翻咧，哇真係啊，你個問題真係一講就講中我原因啊！但係佢哋啲 fans 咧會狂鬧我咯，呢個就係 fans 啊嘛，佢要支持佢哋嗰個中意嘅 idol 啊嘛，咁冇所謂啦，咁你鬧我都係咁噶啦。因為我 honest to myself 最緊要呢樣嘢。頭先你提到咧，即係可能同其他嘅評審咧有少唔同嘅意見啦。咁我就諗起咧，每一個 season 咧都有啲位咧，你哋係要去退場商議，究竟 foul 邊一個參賽者嘅。係。咁入到呢啲黑房又好，光明嘅房又好啦，你哋其實有冇好多嘅嗌叫㗎？有㗎，有冇打交嘅。但係就會有啲喂阿媽你話呢個我唔係喎，我覺得呢個應該留低喎。阿媽又話唔係啊，佢好好啊，咁你即係少少拗一陣咯。跟住通常就第三個就會出嚟，又俾下意見咁樣咯。咁樣跟住就最後都係要有一個嘅。不過咧比賽咧都有一樣嘢叫運數嘅，係啦，即係我覺得比賽點都有啲叫運仔嘅，所以能唔能夠一路，因為呢個係長途賽啊嘛，即係能唔能夠一路勇往直前咧，某程度上都有啲運氣嘅。我覺得玩比賽，譬如第一季咧，其實咧我好中意朱曲兒，佢喺海選嗰陣時唱嗰隻Venus， 哇，真係有睇，好 impressive 啊！佢即係唱得好好啊！咁我覺得佢由比賽完咗之後一路進步，因為我一路聽佢唱，佢最初唱廣東歌個把握唔係咁好嘅，後尾咧即係我又同佢都係開下 live 啦，哇！嗱佢唱英文歌就不得了啊，真係好正！佢唱廣東歌都進步咗好多，我睇到佢嘅努力咯，即係去練歌啊！我睇到佢而家唱歌越嚟越好咯。男仔咧有冇啊？男仔咧就第二季嘅黃建文啦，因為黃建文咧又係我識咗佢好耐，佢好似佢話佢玩第一個大型啲嘅歌唱比賽咧，我係做評判嘅嗰陣時，一個唱片公司嘅一個歌唱比賽，嗰陣時係10幾年前，咁我已經好欣賞佢嘅，唱得好好又識創作，咁但係可能條路就比較行得慢啲啦，咁所以咧到而家咧去到中年好聲音，我睇住佢。多咗好多粉絲啦，同埋佢嘅歌唱事業亦都即係好咗好多啦。而家即係多咗人認識啦，因為始終 TVB 真係即係一個好好嘅平台，俾大眾去認識你啦。咁我都戥佢開心啊，因為佢條路都好難行嘅。佢又周圍去 busking， 咁又參加過隔離台嘅好多比賽，都係歌唱比賽啦。咁啊好崎嶇，咁我而家好戥佢開心咯。但係佢最初喺呢個比賽咧。最初嗰陣時初期嗰陣時100強啊、60強、50強嗰陣時咧，佢都唔係好顯眼，我都有啲戥佢擔心啊！哇，會唔會突然之間 out 咗㗎？好彩佢後尾發力，去到20幾強嗰陣時發力，咁啊，好似今次係第4名啊嘛！我如果冇記錯係啦，咁啊，黃建文我覺得我好戥佢開心。
劉威煌咧又係我同佢喺疫情咧開咗好多 live 嘅，咁我又上過佢 live，佢又邀請過我上佢 live。其實我諗好多人都知道我同佢係 friend 嘅，但係偏偏咧去到中年好聲音咧，佢就係一個參賽者身份，我就係一個評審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即係我係都係唔會因為佢係我朋友，我鬆手嘅。我亦都試過有一個 round 佢爭啲勾，係因為我。其實我好驚，哇！如果勾咗佢會嬲我一世嘅，因為我好記得啊，嗰個 round 咧係60強定咩嘅？如果攞到5盞燈就直入。我記得咧，其他嗰4位評審都俾咗燈佢，我就冇撳。但係偏偏我係同佢係 friend 嚟嘅，咁我嗰刻死啦，佢會嬲我咧。後尾問翻佢，佢冇事，跟住咧就形成到另外一位 PK 佢。另外一位 PK 佢咧，如果嗰位最後嗰啲燈多過佢咧，佢就會喺嗰度勾咗噶啦。好彩後尾咧佢 PK 成功，咁所以咧我就放下咗心頭大石啦。因為我嗰刻係冇俾燈佢，因為我覺得佢係唔係我認識嘅劉威煌啊。因為佢喺最初比賽咧係佢話好驚啊，佢完全發揮唔到我平時同佢做 live 啊，平時叫劉威煌。我諗佢打咗個六節咋，好驚發揮唔到水準，所以我嗰次係冇俾燈佢。咁後尾佢就去到20幾強、10幾強嗰陣時，就越嚟越好啦。我記得佢係突然之間有一 round 係唱陳百強嗰隻《我的故事》，係咪我的故事？我唔記得咗。總之有隻陳百強係突然之間所有評審都俾好高分，由嗰一 round 開始咧，就佢開始好好啦。另外仲有一 round 就只願一生愛一人，好似唱雙語歌嗰次，佢又係攞到好高分。作為一個局內人咧，你點樣睇呢個節目嘅成功㗎？我諗呢個節目嘅成功咧，係好大嘅功勞，就係我哋香港80、90年代一個好輝煌嘅華語樂壇嗰一班幕後功臣，絕對有功勞。因為我哋曾經做過一個好輝煌嘅樂壇啦，咁全亞洲都係聽廣東歌嘅，曾經80、90年代真係好輝煌嘅。咁如果冇咗呢啲歌啦，冇咗呢啲歌背後嘅功臣，譬如作曲、填詞、歌手咧，我哋中年好聲音咧都唔會咁受歡迎，因為嗰啲歌實在太好聽啦。而咁啱中年好聲音咧，就係令到大家有一個集體嘅回憶。咁嗱，我相信而家好多新歌，我諗你都未必識啦。唔好話你啊，我都未必識。即係而家啲新嘅歌，呢10年內我都真係未必識。咁好多人都會覺得係，喂，而家香港樂壇，唉，都係以前啲歌好聽啦，係咪？我都聽過無數人咁講啦。而家啲歌邊夠以前好聽啊？而家啲歌都唔知啲歌詞寫乜嘅，睇完都唔明嘅，聽完都唔知啲歌手唱乜嘅。咁確實係嘅，真係有好多好劣質嘅產品出現嘅。以前嘅香港樂壇係唔會嘅，因為以前係有唱片公司把關，即係你簽唔到唱片公司，你就冇得做歌手。但係而家唔係嘅，而家咧我即係講真，你買部電腦咧，你自己做完隻歌，你擺上 YouTube 咧，然後你揾人同你做 promotion 咧，就可以上台噶啦，就可以上電視台唱歌噶啦，因為有人同你做 promotion 啦。咁變咗嗰個質素咧，係真係會有啲好低劣嘅作品出現，歌曲出現。咁呢樣嘢係會拉低咗整個樂壇嗰個音樂嘅質素嘅，唔單止歌曲，甚至乎歌手。所以好多人就係話，哇！而家個樂壇即係好，即係好多好，即係咩？佢哋講嘅係咩？即係有把聲就做到歌手，即係只要你唔係啞都做到歌手。我都聽過好多人講，以前唔得噶嘛，以前真係好多好優秀嘅作品啊嘛。咁就係好多謝即係一班以前我哋嘅前輩啦，留下咁多好嘅作品。我哋就係因為呢啲好嘅作品，可以開一個節目叫《中年好聲音》。因為人到中年，我哋嗰啲參賽者唱嘅歌都係嗰啲作品嚟嘅啫，係咪？都係學友啊、陳奕迅啊、校長啊、哥哥啊，都係舊歌。好少你會聽到喺《中年好聲音》突然之間有一個參賽者唱一首2022年嘅新歌，基本上都冇㗎。咁所以大家就即刻會有一個集體回憶啊，諗翻起，哇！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呢首歌，哇！呢首歌我讀書，我初戀嗰陣時，好多集體回憶，咁令到大家好中意睇呢個節目咯。主要係
啲歌咯，都係我哋80、90年代一個最輝煌嘅時期嘅廣東歌咯。我自己都超級中意嗰啲歌嘅。伍 Sir 同顧嘉輝亦師亦友，呢一段嘅情誼深刻咁樣影響咗佢。顧嘉輝離世，伍 Sir 曾為此痛哭流淚。佢將會喺下一次嘅節目之中分享呢一段心情。伍仲衡同橙色大笨象仲有偈傾，密切留意播映日期。